我想問下咧，GST 有啲咩好處啊？GST 就係一份記錄嚟嘅，係你買入嗰陣時你有俾 GST， 你賣出嗰陣時亦都有收 GST。咁咩意思咧？係如果你係一間餐廳，你買貨你係俾其他人錢，你係俾咗 GST， 跟住你又賣出去，你亦都係收咗 GST 咧。呢兩個數目係可以抵押嘅。俾個例子啦，如果你一年嘅付出係俾咗3萬嘅 GST， 但係你收入淨係有1萬嘅 GST， 咁剩翻嗰2萬其實你係可以同稅局申請佢還翻俾你。有啲巧妙就其實你公司係要賺錢㗎嘛，如果你收入係少過你嘅付出，咁你就唔賺錢㗎啦。所以實質上呢種咁嘅情況咧係唔會發生。係一個可能性。